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做呢個框啦。個框咧，我哋會用2條綠色，就係做 stem stitch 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會喺呢度起針。首先我哋會喺呢度起針，做2個細針啦。喺呢度上返嚟，半 cm 落針。嗱，左手拉住條線，呢一針我哋喺半 cm 落針，2針中間上返嚟，向前拉，再左手拉住條線。由呢度開始，半 cm 落針，喺上一針嘅嗰個位置上返嚟。嗱，記住咧，唔需要拉得太緊嘅。只要拉到個線係貼咗個布咧，咁就可以㗎喇。咁同埋每一針個針部嘅距離咧要平均。嗱，好啦，最尾嗰一針，落咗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喺旁邊呢度收針，就做2個細嘅小針，跟住上返嚟。剪咗佢，跟住做第2邊啦。因為佢呢個咧係2條一齊嘅，咁同埋咧佢哋2條之間咧就唔可以有空位嘅，佢2條係會貼住嘅。我哋起針就做2個細針啦。咁所以咧，因為咧我本身係右手啦，咁所以咧我就通常會先做左邊先，跟住先再做右邊咧，就比較上容易啲可以貼埋去咯。
同樣跟翻頭先左邊嗰條 stem stitch 咧，嗰個框咧，嗰個嘅距離啦，每一針嘅距離啦。有時條線咧，佢會轉咗嘅，翹咗嘅，咁我咧就會咁樣順翻去啦，等佢唔好自翹啦。最尾個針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收針啦。收針咧，我哋可以喺咧兩條之間做2個細針。